各位晚安啊！你睇到嗰時香港時間就晚上12點半咁啊。如果你係英國時間嘅話呢，就應該係下晝5點半左右噶。咁呢一節呢，我想講金融先。咁我點解想金融先呢？我就英國艦隻越過台灣海峽，我會擺喺英美時段嘅。咁跟住連埋聽朝應該都仲有啲大鑊嘢啦。你知一有美國嘅嘢就唔同。我想講恒大同走資嘅關係。咁你知呢度我成日都 warn 啲人咧，即係小心啲自己啲錢啦。我成日話你人走到啲錢走到啲錢先係嘢。OK。依家金管局就今日較早前咧就要求香港啲銀行交代嗰個風險敞口，呢個真係大佬呢個名都好難 Q。你話 exposure 得咯，即係佢 expose 咗幾多，即係你個 expose 咗喺中國恒大呢單嘢，我哋有幾多嘅？用 expose 你即刻明，即係你借咗幾多錢啊，或者有會間接或者直接借咗幾多錢俾恒大咁。但係你問我夠呢個夠唔夠？唔夠，因為你只係講 expose 幾多。問題係你好多暗藏嘅嘢，譬如你話好似中國泛海呢啲買咗恒大債嗰啲，咁佢又有問銀行借錢，咁你如果佢嗰啲公司經營出事嗰時，會唔會有問題咧？咁我覺得呢樣嘢就好關鍵，而且你唔知嗰啲 interbank 嗰啲，你知你涉及嗰啲又咩打牌黨啊嗰啲咁嘅友仔，哇大佬你好多連鎖效應喺後面，所以如果你問我真係要做係乜嘢，係壓力測試。真係要嚟個 stress test， 萬一恒大真係冧咗，恒大走晒數，美金債全部走晒，香港啲銀行嗰啲資本頂唔頂得住啊？呢個 this is the real question。而且你恒大喺香港有樓盤，恒大香港有樓盤，真係有銀行借錢俾恒大啊，for 香港啊，你點會冇錢借俾恒大 for 香港？冇可能嘅呢件事，因為如果唔係你點起樓啊？起樓一定會借錢，唔使講。呢件事實嘅，你起樓會借錢 ，OK？ 你起樓會借錢，跟住你同我講話恒大唔關事，冇呢樣嘢發生噶嘛？真係冇呢樣嘢。所以如果你問我點樣睇，我覺得現階段第一件事要做嘅係要嚟一個認真嘅壓力測試。呢個壓力測試嘅目的係好清楚嘅，就係要知道究竟香港嘅銀行系統一旦恒大無罪執笠嘅時候，究竟香港嘅存款頂唔得住，香港嘅存款保障系統頂唔得住，好多嘢頂唔得住。呢個係最基本嘅要求。即係你唔單止美元債還唔到咁簡單，係成間公司執笠，一執笠跟住點啊？你可能啲資產又唔值錢啊！你知恒大嗰啲好多啲土地唔值錢㗎，甚至嗰啲土地價值係咪虛報啊、即係乜濫報啊，whatever你唔知㗎。所以你依家唯一可以做嘅就係進行一個壓力測試。如果資本唔夠嘅銀行，咁啊，如果唔合格嘅銀行，就唔該你補足翻相應嘅資本，或者你自己搞掂恒大啲債佢。嗱，呢個就係保護存戶嘅最負責任嘅安排，即係你唔係只係講 exposure 咁解，即係 HSBC 個 CEO 話：呢單嘢冇事嘅，唔會好大影響。我呢單嘢不負責任大佬，你香港啲上市公司咁啊幾間，有華資、有中策、有泛海買咗幾多恒大債券啊？或者咪恒大啲股票，你依家你華資啊瀨嘢咯，你大佬就瀨咗嘢咯。大佬同金比氣咁掉貨出街，大佬佢今年個業績真係差到極點，我話俾你聽。你 write off 幾多錢喺嗰度？嗰度好多好大筆 write off 㗎。喂，講真，如果唔係香港啲上市公司嗰啲咩公司管自己有等於冇啦。我諗俾人 X 係要交叉儀式咁多世啊！喂，大佬你呢個你 write off 好嚴重喎。
認真嘅，因為你市場上用市價賣噶嘛，我市價又唔知邊個知邊個接貨，我唔知啊嚇。但問題係市價接貨接得咁慘情嘅時候，即係基本上甚至就係咁掉貨都唔知有冇人接啊！即係我唔知接貨啲人係咩心態啊，我唔知啊。債券就有啲解嘅，債券就諗住就即係點啊？當買垃圾債咁樣，垃圾債你知你其實你賺嘅你走數係預咗嘅，你唔走數我有賺係咁理解嘅。咁但係正常就唔係嘅，所以呢劑嘢幾大劑啊！呢劑嘢呢次我覺得恒大呢次對如果你金管局要咁樣問，即係金管局咁樣問話你有幾多 exposure？ 即係如果開始問 exposure 嘅時候，我諗如果開始問即係開始問 exposure 嘅時候，即係你開始問 exposure， 咁你自己你知咩事啊？你即係你香港銀行系統你知依家香港政府好傾向 downplay 嘅，即係其實佢話俾你聽問 exposure 嗰時，其實已經去到要求進行壓力測試嘅水平。咁你哋大佬，如果你要去到要求壓力測試嘅水平嗰時，咁你冇玩啦。所以依家你第一件事要做嘅，對大部分即係呢度嘅觀眾嚟講，我覺得必須要做就係你唔該，你依家開始你走資咧，即係唔好再探慢把話即係仲未諗住開銀行啊，或者喺海外開咗銀行啊，你仲未要開始將啲錢匯出去，你依家就要開始將啲錢匯出去。即係你開始要離開香港銀行系統嘅啲錢，唔能夠再留喺香港嘅。即係簡單嚟講，譬如好似我依家咁樣，香港銀行系統用嘅錢，我只係作咩用途咧？就係最低度嘅用途就係點啊？有時有啲嘢用港紙找數，可能仲有啲少少嘢，譬如即係委託某啲人喺香港幫我做啲嘢咁，我係用嗰啲咁嘅嘢，只係用呢個用途。即係你依家你喺香港嘅錢，只可以留到最低度嘅現金。夠你交電費，夠你交電話費，夠你處理一啲華洋雜務係咁多，所以點解你有 transfer 嘅好處係咩咧？有乜事起嚟要補少少錢翻嚟香港，用 FPS 補少少翻嚟嗰時臨時臨急可以用，係咁多啦。唔好諗其他嘢，因為你恒大呢一劑你唔知，仲有一樣嘢係你如果你自己為恒大做壓力測試係唔夠。因為你恒大咁，你依家唔係恒大咁簡單，你依家要仲有融創中國 ，OK？ 你仲有其他幾間中國嘅大地產公司逐個咁，你諗下中國冇外匯到連要準備點啊？準備要即係話連停電嘅時候，你覺得你老實講，如果喺中國玩到停電嗰時，你都唔諗住恒大啲其他地產商工程可以繼續落去㗎，咁點買樓啊？係咪先？你中國咁冇外匯嗰時，你買咩樓啫？即係你換言之，你係中國嘅地產商成個系統性崩潰，你係冇得唔做壓力測試嘅。甚至壓力測試規模係咪要去到香港地產商都冧埋嘅時候，即係譬如香港樓市大崩潰嘅時候，係唔係要咁樣做咧？但我覺得香港政府唔會咁做咯，呢個問題呢度啊嘛。或者香港政府明知香港有事啦，就扮冇事，咁你點搞啫？你話依家我就 test 中國恒大嘅風險敞口，即係 exposure。問題就係你唔知 exposure 恒大，你仲 exposure 融創，你仲 exposure 其他嘅地產間公司，譬如蘇豪中國，頭先仲幾多間咩碧桂園啊嗰啲嘢？哇大佬雅居樂啊，哇大佬你咁樣一字排開，有咩綠城啊萬達，喂大佬你咁一字排開咁樣一路咁落嚟，我仲未計其他產業會咁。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嘅話，喂，你唔通咁？你香港啲錢你好危險喎！你依家已經準備個搶積金韭菜嗰時，你唔做壓力測試，你唔做壓力測試就冇嘢㗎，就香港人同你做壓力測試，我哋啲平民百姓同你做壓力測試，咁好簡單啊！走錢啦，全民走錢啦！你有英國地址就點啊？你諗辦法走 transfer 啊！走到幾多係咁走啊！我點啊？我嘅益生報先啊！我有食少量嘅 transfer 股票㗎，
我冇唔我即係你唔用 transfer 用 F-Road 又好，用其他海外嘅 virtual bank 都 whatever， 你啲錢離開咗香港銀行系統先。但係當然你話喺海外嘅銀行係咪準備即係你話 guarantee 100% safe no？因為譬如你話 transfer 你最終你要去轉去其他戶口嘅，因為 transfer 佢有一個好嚴重嘅缺點就係佢冇存款保障。你 finally 譬如你人已經喺英國啲 BNO 嗰啲走晒啲錢啦，唔好留1蚊都冇留，即係除嗰啲篤眼篤鼻 MPF 你走唔到冇計啊！如果唔係你大部分嘅情況之下，你應該將啲錢去經 transfer 壞，再轉錢，再轉過去呢個，即係你 transfer 轉咗之後就轉去嗰啲有存款保障嗰啲 bank。因為嗱，你記住咧，英國嚟講存款保障嗰個限額係10萬英鎊，10萬英鎊嘅，即係大概100萬港紙到嘅。你每間 bank 都計啊，每間 bank 計每個戶口計10萬英鎊啊，你嘅存款保障。即係你總之就係你大致上你能夠個錢就喺個存款保障嘅額嗰度啱。如果唔係之前咧，因為歐洲太多錢咧，就一到負利率嘅。你擺咁多錢入錢咧，喺英國同歐洲都會罰你錢嘅，即係擺得太多會罰你錢嘅。咁但係依家就未必會再罰錢啦。依家因為依家開始利息上升嘛，利息上升嘅話就最多冇息嘅，最多冇息最多。咁但係你可以見到個問題喺邊度就係依家你如果喺恒大去到呢個位，你就要準備走資啊，走資要快，因為你隨時唔知因為銀行系統有系統風險。即係如果你話你問我擺香港錢嘅上限去到幾多？香港存款保障嘅上限去到嗰度就嗰度。但係如果俾咗我嚟講，香港咧留嘅錢唔會超過5位數字，4位數字俾多你嘅，4位數字係1-2千蚊嗰隻，俾多你啊！唔好留多，寧願留少。個原因係因為香港嘅情況已經你隨時就係，如果你有呢個恒大嘅系統風險嘅話，而且就係咧，你避邊間 bank？點解啲人用 Citibank 啫？Citibank 比較少可能借好多錢去到，即係好似恒大中國啲咁，即係中國恒大啲咁嘅公司度，或者同中國恒大有關聯公司比較少，唔係冇啊，係少啲。你話中銀啊、匯豐嗰啲咧，我就真係唔敢保啊，唔敢擔，我唔擔保啊嗰啲。匯豐都可能仲好啲啊。哇！中銀係嗰啲話中資嗰啲，你唔好玩啊！嗰啲肯定成堆風險問題嘅，一定嘅。所以你唔做一次壓力測試，你永遠都唔知道個謎題個答案啊！甚至如果個壓力測試嘅規模唔夠大，你都唔知一個答案。你嘅答案就連埋香港地產界都冧埋，你先至你知個答案喺邊度。所以你問我緊唔緊張呢單嘢？呢張真係緊張啊，大佬！恒大咁暗化。恒大真係出大事，恒大我唔係同你開玩笑。你講緊如果依家呢個情況嘅話，你明知恒大會出事，你走咗錢，跟住你如果你驚仲有一樣嘢嘅，你就算去到外國啊嚇，恒大出事，因為你唔知啲 bank 咧會唔會受香港嘅風險水平影響，因為你知金融界啲嘢牽一發動全身。所以我唔會 100% 個揸嘅資產喺一個存款嘅形式出現，唔得㗎大佬。你 100% 嘅 assets 係 cash 個死緊嘅話咧，唔係賺唔賺錢嘅問題，係個風險有問題，風險管理出事。即係你唔能夠 100% your all cash in bank 唔得，但係你 all cash in your safe 唔得㗎嘛，大佬。即係你喺夾萬。你全部擺晒夾萬唔 work 㗎，呢件事唔 work 㗎，完全唔掂㗎呢個。所以你要做嗰個風險管理，即係你睇下你有幾多錢，你要做一定嘅風險管理。所以點解我會建議各位買少量嘅實金或者實銀？實銀就窮人嘅安排，我叫做實金就屬於即係政務安排實金，即係你一定要有一定量嘅黃金。即係如果你問我有咩叫一定量嘅黃金咧？你至少就係、我覺得依家1盎司黃金大概
1,600歐度啊，1,600歐啊1盎司，1,000到1,600歐啊！我諗你有6盎司黃金都唔係好過分嘅。你一入6盎司黃金，即係大概你有10零萬嘅黃金喺度。因為如果萬一真係出大事嗰時，嗰10零萬黃金咧就變，因為你係買重量噶嘛，你屆時嗰個價值咧就會變咗係由10幾萬變咗20-30萬都似。因為黃金跌就跌極有限㗎，但係問題就係如果一旦出事嚟，一升起嚟就好勁嘅。咁啊，你如果你有5-6盎司黃金喺手嘅話，又唔係話多，容易儲存，而且有乜事嚟你就點啊？好信我公退我手。你大概知道發生，因為5-6盎司黃金好少嘅，5-6盎司黃金我咁一個即係我呢個一盒咁嘅，即係呢個咁嘅電解粉咁嘅概念嘅。即係你話重量6盎司黃金30幾 gram 1盎司，你講緊3-18，即係200 gram 啫嘛，200 gram 到啫嘛。跟住你個 size 大過依個咁嘅盒 size 度，依個即係如果你講緊你攞住依個咁嘅黃金數目，你就1,500，你嗰度就已經你講緊10萬你講緊1萬歐羅度啊，你有1萬歐羅喺手度啊，你都差唔多。冇辦法啊！依家呢個咩年代？而家亂世呢個真係立亂。依家因為黐線咁樣，但係你記住一定係實金啊，唔好紙黃金啊！紙黃金你死緊啊！紙黃金你銀行咁跟住咁，而且唔受存款保障啊，隨時紙黃金你死得咁快啊，唔得啊！你一定要係你記住一樣嘢，一定要實金。一定要實金，而且你個實金一定要好清楚你嗰個你買嘅渠道係一定係安全嘅先至得。如果唔係你搞唔掂。但係呢個就係防範銀行系統出事嗰時，你又唔係話擺啲現金落呢個叫做月餅罐度，因為擺啲現金落月餅罐呢樣嘢又唔 work 㗎。因為現金有現金嘅問題啊嘛，現金嘅問題第一你驚嗰啲紙幣俾蟲蛀或者紙嘅過期個問題。你知英鎊定期會。即係點啊？嗰啲紙幣要換嘅，即係英國係唔係好容許你玩月餅盒？因為香港啲紙幣就一發行就永久通行，即係冇話舊版紙幣我收翻唔再通行，唔會嘅。舊版紙幣通常就係你繼續喺市面流通咁，通常就係嗰啲 collector 會keep 起部分啦。嗰啲舊版紙幣就係去到銀行嗰時金管局自己銷毀。但係好少香港嘅情況比較得意嘅，香港係好少定期宣佈話某個時期嘅紙幣係不再生效。但係英國就有呢個安排。英國就係有啲太舊嘅紙幣咧，佢太舊版嘅紙幣佢會講話依一版嘅英鎊咧唔會再通行㗎，或者有啲嘅太舊版嘅美金㗎，美金就冇話唔再通行呢回事都有嘅。但係美金更大問題就係你太舊版咧好容易俾人當偽鈔。所以你現金你係要定期換 update 你嗰個紙幣嘅版本啊，你要定期更新嘅，呢個好多人唔知啊，好煩嘅呢樣嘢。我哋外國就知喎，即係歐羅就冇咁離譜嘅，因為歐羅仲係新啊嘛。即係好似我呢張歐羅咁啊，歐羅好多發行時期去到近幾年先發行噶嘛，歐羅好多紙幣都係近幾年，即係舊版嗰啲歐羅紙幣好多已經俾人點啊，已經 KO 咗搞掂咗噶嘛，歐羅好啲。歐羅因為相對年輕啊，佢呢隻貨幣年輕，所以即係除非你有譬如你話德國馬克咁樣，德國馬克啊過嚟德國換咯，係咪先？但係冇基本上德國馬克嗰啲紙幣咧，通常如果係新速嗰啲咧，一版版嗰啲，通常你賣俾啲收藏家嘅，收藏家會同你買嘅，會即係高過嗰個紙幣你同 ECB 同呢個德國央行換嘅價值，一般都係因為嗰啲係對收藏家嚟講有價嘅嘢。咁但係就唔會係，即係我諗，如果你英鎊同美金，你現金嘅問題，現金你就係要定期 update 你嘅紙幣。其實現金唔 support 你長 keep 嘅，我真係好認真。好多人以為現金係可以長 keep，現金唔係，現金佢英美政府因為偽鈔問題困擾咧，佢唔會俾你長 keep。膠幣好啲，澳洲嘅膠幣好啲，膠幣就冇比較少呢個問題，紙幣就有呢個問題。所以點解全世界傾向用膠幣？第一，膠幣好硬偽造；第二就係膠幣就少好，因為偽鈔用硬偽造就可以嗰個流通嗰個 duration 就可以流通得好耐，係咁解嘅。咁但係依家恒大咁樣嘅玩法，你冇人唔走資而家，
你都未計10月會唔會股災？如果10月香港股災嘅話，你會觸發全球股災唔知，因為你又啱啱撞正美國加息。10月就股災熱門季節嘅，北歐都係嘅，從來都係嘅。一過10月，即係點啊？你總之就算好多人十月唔敢 keep 股票，即係我以前係10月，通常10月係換馬嘅季節，即係可能9月左右就沽咗批股票賺咗錢，即係可能有啲即係除非一啲可以好長期 long term，你明知可能今年冇乜可能股災啊。如果唔係一般嚟講就有可能股災嗰時，可能就換咗馬先。但係全部 keep 現金先，你等到股災跌一輪，嗰啲有潛力股，你再嗰時買咧就抵。呢個叫禿鷹戰略。如果你有呢個股災預期嘅話，你就不妨沽咗，然後等佢跌一跌震一震，即係除非某啲股票好難震到就係BioNTech啊、Moderna 嗰啲好難震嗰啲另計啊。如果嗰啲係有啲係會俾人震一震嘅，係唔係都股災震一震咁？就等一陣先咯。主要買美股啊，唔好買其他股，買其他股都死咯。好混亂喎！呢個局勢，即係恒大呢單嘢隨便變中國雷曼事件。即係你如果你香港金管局做得呢一步啊，你自求多福啦。即係你根本就北京都有同金管局講，有可能執笠㗎，算啦。但係又唔敢做壓力測試，最慘呢樣嘢，唔敢做呢樣嘢。所以如果你香港政府仲唔敢做壓力測試，你就自己醒水啦。你自己唔好即係點啊？有一樣嘢都講得好都好揚嘅，唔好同股票談戀愛，同股票談戀愛死緊，一啲好處都冇。你唔好同股票，千祈唔好同股票談戀愛，乜嘢都可以談戀愛，同股票唔好談戀愛。同股票就係股票，講完。股票係攞嚟賺錢嘅，唔係攞嚟拍拖嘅，係攞嚟沽嘅。股票攞嚟買同沽嘅係咁多。好啊，今晚講到呢度，英美時間第3節就會講咧，應該香港時間大概3、4點度啦，會講嗰個得英國戰艦過台灣海峽，即係南海隨時英美3個戰鬥群喺晒南海啊，好熱鬧啊！咁啊，今晚稍後再見。